go through 一下個大盤嘅情況先。OK，咁最近係呢幾日咧係發展得幾好㗎。咁你見到我哋星期二嘅時候講咧，就係喺一個嘅三角嘅形態嗰度，唔知道係向上突破定係向下突破。咁但係最近咧喺星期二晚啦，陸續開始咧就係陸續出現一啲嘅突破啦。咁喺個別股票上面咧，你會發現咧就係開始有一個幾明顯嘅板塊輪動嘅情況，就係一啲過去升咗都已經好龐大升幅嘅leading store 開始咧，就係喺一個頂部嘅位置就即係有個調整啦。未能夠可以克服到一啲短期嘅一啲阻力嘅位置啦。BA 還可以，咁Calshine exactly 就係去到嗰個TLL 嘅阻力嘅位置嘅時候咧，就出現 pullback。咁當然係有個業績嘅緣故啦。咁但係所有嘢都係你發覺好吻合個圖表嘅。咁尋晚嘅業績係雖然係一個低開，但係 get as support。咁我教過大家，有時候咧。你跟翻你嘅交易嘅計劃，如果你止損定咗喺呢一度，咁業績雖然係低開啦，好似個表現市場嗰個反應唔係咁好喎。咁但係咧你由於未觸發止損嘅緣故啦，咁你係可以即係再等一等嘅，因為好多時候業績第一日係即係所出現嘅嘢唔能夠完全作準嘅，就算佢升都好啦，都唔能夠完全作準嘅。跌你都唔好覺得佢一定係會即係好差。你見到呢個 Palo Alto 佢業績後係的確又跌咗6.幾% 啦，但係又係咧佢跌到落去呢個200 MA 50 MA 嘅支撐。咁呢一個係一個即係關鍵嘅 support 嘅水準，後邊咧其實就已經係三下兩盤係升翻晒上去。咁所以面對業績，我哋其實就係即係都係嗰句啦，你有 profit cushion，你咪有本錢，你咪有條件可以捱過呢啲波幅咯。冇嘅話，你咪難少少咯。OK 或者即係你如果唔想 take 個 risk 嘅話，咁你係即係喺業績前你咪離場咯，或者減持大部分。咁寧願就係睇下業績後，你再評估你係咪即係呢個位置係好似Palantir 嘅呢個業績後 gap down 喺個 support 嘅位置，同時亦都係一啲嘅前浪頂嘅關鍵嘅，即係呢個前面嘅浪頂 flip 成為嘅支撐。你再諗下呢啲嘅位置，你會唔會做翻佢？其實好多做法嘅係即係絕對係有無限嘅機會嘅股票市場。咁再睇下一啲就係升咗好多嘅股票，你會發現其實都係咧react to 關鍵嘅阻力。咁呢幾日個大盤升係呢啲升咗過多嘅嘢，之前嘅 leading group、leading stock 都係冇份嘅。HIMS 咁你都好明顯見到啦。上次好似有個會員就係問我喺呢啲位置進場咁我佢好似唔知定咗個 risk reward 係點樣樣。咁我話其實你升到上嚟呢啲嘅前浪頂嘅位置都係要 take profit，因為你喺呢一度先進場，唔喺呢啲嘅位置進場。呢啲嘅位置你有好多空間，但係呢一度已經出現咗一個咁樣嘅唔係幾好嘅一個拉回嘅走勢，嗰個形態已經係麻麻地。咁你呢一啲搏嘅咧，都係搏一啲嘅短浪。咁的確咧，就係佢都係翻嚟呢啲嘅 resistance level 啦。跟住就有一個180度 reversal。咁呢一隻股票都係我哋喺Trump 即係呢一個 Nina Rally 之後嗰個其中一隻嘅好強勢嘅領導股。咁你會發現啲之前呢一浪嘅 leading stock 咧係開始即係走弱啦。咁但係當然有啲係依然都係保持住強勢。咁呢一啲咧就真係可以話係一個正式嘅突破。咁但係因為我哋之前唔知噶嘛，我哋冇水晶球。我哋見到啲領導股票開始有停滯啦。咁
係即係轉喺一個相對比較 passive 喺一啲高位嗰度獲利減持一啲嘅倉位，咁都係應該嘅。咁但係去到而家，你見到誒佢可以進一步突破到，咁你咪可以見到哦，原來呢隻股票咧，佢仍然都仲係資金青睞緊佢，咁可以再睇下之後仲有冇機會你如果你真係要 trade，你咪再諗咯。OK，咁最近嘅即係個資金咧就去咗另外一啲嘅 sector 啦，咁所以係有一個即係 sector rotation 嘅現象，譬如就係一啲嘅業績幾好嘅股票，咁但係之前唔係升好多嘅即係仲未去到一個歷史嘅超過咗歷史嘅頂部嘅，但係業績又好似開始有改善嘅現象啦。OK，咁另外咧就同埋係一啲嘅相對比較落後少少嘅啦，有個追落後嘅現象啦，我其實想講就係有少少呢啲，譬如呢啲無人機有催化劑嘅，呢個烏克蘭佢炸咗攞無人機炸咗俄羅斯幾廿架最高端嘅嗰啲嘅戰機群咁殲滅咗俄羅斯1/3嘅戰機群，咁即刻嗰晚咧，成炸嘅無人機係尤其是有啲軍用成分嘅啦，咁都係即刻係 gap up，但係咧又係即係你如果唔識 trade 嘅話咧，你唔會喺呢啲嘅resistance level 嘅時候，你都仲係aggressive 噶嘛？OK 你唔應該係 buy at 呢啲嘅resistance level，你盡量避免。咁然之後你見到佢有一個嘅 pullback 翻嚟呢啲嘅即係喺呢一度，OK 呢度係一啲好 formal 嘅交易啦，喺 resistance 嗰度 react 啦，跟住翻到嚟，你發覺呢啲嘅gap fill level 亦都有 META 嘅位置啊，咁呢啲佢慢慢可以 set up。咁如果你係做得短線嘅話咧，你係即係都可以係博到呢啲嘅機會嘅ASTS 咁樣。尋晚就有個爆發啦，咁你見到啲資金係不斷揾嘢炒啦，咁核電都唔係全部唔得，有個別嘅係 OK 嘅，譬如 LEU 咁樣呢一隻，即係 CG 嗰個收購咪合作，令到佢gap up，雖然有個 pullback，但係後邊有個 follow through，咁呢啲即係你見到啦，都市場上面都依然有一啲嘅嘢，有一啲嘅 group 係冒起緊。咁而你會見到啲主題係 shift 緊，譬如呢一個主題就係由呢個 CRWV 啦，係 shift 過嚟APLD 啦，咁又或者有啲新冒起嘅概念無人機又或者太空嘢呢一個係嗰個應該係衛星通訊啦。咁樣咁都會有一啲嘅 group 咧，就係接力嘅。咁呢個都係市場一個幾好嘅現象。咁不過你要明白個市場周期係第一批升最好嘅嘢，當佢冇力啦，佢會落去第二批，跟住再落第三批。咁有時候會翻兜翻第一批但係輪多幾轉之後咧，咁你就即係嗰陣時配合埋啦個周期上。呢個市場升咗，可能係都3、4個月啦。咁目前我哋而家係升咗就係2個月左右啦。但係去到3個月4個月咁繼續係即係升得好延伸好強嘅話，咁發覺好多嘅 group 其實都已經升晒。咁嗰啲時候咧，又即係你亦都要提高警覺咯。OK，咁暫時呢刻我係覺得係好咗嘅，係轉好咗嘅。咁就即係見到原來啲資金係不斷想揾嘢炒，咁可能就係喺呢一個嘅仲有幾個 percent 嘅空間，咁去炒一啲嘅質素冇咁高嘅板塊咯。咁但係都要你要做好嗰個注碼嘅控制風險嘅管理，因為當去到市場去到第二批、第三批嘅時候，呢啲嘅股票個 quality 係冇咁相對冇咁高噶嘛，好多時候都係因為一啲嘅誒短期嘅催化劑，令到佢係爆上。咁個 market OK，咁有個助力喺度，咁所以呢一啲係嗰個背後trade 嗰個嘅 logic 咯。咁你就你博大浪嗰個風險係會高嘅，往往呢啲咧好急速嘅上升，但係即係。呢啲即係因為嗰個壓縮太短太驚人，3蚊去到13蚊係你都唔使2個月嘅時間就升咗咁多倍咧。咁即係你可能之後嘅 pullback 咧，
都係一啲嘅呢啲嘅波動嘅空間咯啊。咁佢市值細，咁波動空間可能就咁呢啲嘅 chop 上 chop 落幾廿 percent，咁呢啲就唔係我杯茶嚟嘅。不過我即係都 point out 俾大家嗰個市場嘅觀察係咁樣樣啊。咁如果你可以做得足夠短線，你有足夠嘅技術嘅話，咁其實喺呢一啲嘅 chop around 嘅時候，例如20 MA 啊，咁 day trade 或者超短線嘅 swing trade，咁你揾到一個好好嘅回報與風險比嘅進場嘅位置，咁我又唔係反對嘅，得唔得？咁啊講講咧就係、一啲新增咗嘅交易嘅名單啦，譬如嗱，我哋星期二晚咧就講過幾個嘅交易嘅計劃，包括呢個 LMND 啦，咁我就係話佢 pull back 啊，翻嚟呢個嘅 breakout level 綠色區間啦，咁呢啲位置你係可以係即係考慮啦，即係我嘅。我 style 嘅進場點啦，翻嚟呢個34個，exactly，尋晚就係、尋晚就係翻到嚟之後咧，就拗腰升上去，咁而家有啲嘅 profit cushion，咁stop 未需要推上住嘅，但係整體嚟講，佢標緊個 base，咁so far so good，TM 咧都係我星期二晚有 mention 過嘅新增嘅交易計劃。咁都係啦，喺小時圖嘅層面，你發覺佢而家係做緊一個嘅三角，咁又係唔知向上 break out 定向下 break out 咧？咁我哋我都有講過，我唔即係如果你要做一個突破嘅，咁係會 take 多啲 risk，但係都有佢好處。我自己傾向都係做一啲嘅 META 嘅style 嘅進場嘅方式。咁星期二又好，星期三即係尋晚都好啦，都係一個咧係可以考慮嘅進場方式啦。大概個位置就係61個半左右呢一啲嘅水平。咁你發覺即係盤中都有幾次嘅觸及啦。星期二嘅時候咧係觸及咗。唔好意思啊，即係我氣管敏感，所以我要飲少少嘢先。OK，喺呢一啲嘅位置咁有5分鐘圖嘅200 MA 啦，咁你發覺就即刻會有個反應，而家都係暫時都仲係 consolidate 緊，非常之好嘅其實。喺一個大升之後，通常呢啲嘅consolidation period 2日3日左右，唔可以太長，唔可以太長。佢要突破，一係今晚或者一係就聽晚突破，唔能夠拖太耐，拖太耐有機會會開始變質，咁你要預嗰個成功機會率係會低咗。我哋係要即係我哋冇水晶球，我哋唔會知道嗰筆交易係贏定輸㗎我哋冇穩贏㗎，但係我哋係。就係咁咯，係不斷去 gauge market 咯。你知道點樣嘅行為為之正確嘅行為點樣嘅行為為之有問題嘅行為？你有嗰把尺嘅時候，咁你其實就識得睇，你知道 OK 呢種嘅走勢，應該其實你 consolidate 幾日係非常健康但係之後咧，你係要即係快快去突破，好似你見到啦，就譬如 CAT 咁一日嘅爆發，咁其實第二日都係一啲嘅 consolidation，咁其實你用日線圖就好難睇。第一日爆發 consolidate 一段時間，要行就唔該你快快脆脆行完之後，少少嘅 pullback，跟住就要行，唔可以係拖太耐。APLD exactly 都一樣。OK，爆發完之後一日嘅 consolidation，發覺 pullback 翻去10 MA、10 MA 嘅同時嘅即係10 MA 嘅 support 你一係你就做一個 META style 嘅進場嘅方式，喺大概9個7毫半。你一係你就去突破嘅時候，你即係 override 頭15分鐘唔交易嘅 rules，你知道佢係非常強勁，因為前一兩日升咗50%，一突破你就要追一係你就玩啲咁嘅，或者呢個嘅 pullback 你就趁呢一度做一啲短線 day trade 即日了結嗰種。OK，咁所以就呢兩隻啦，LMND 同埋 TM 其實已經咧係觸發咗即係嗰個進場噶啦，WAY 都係啦，WAY 都係，但係有少少黐立立咁，但係未做錯任何嘢嘅，OK。
跟進下一啲嘅股票啦，咁 BA 其實就即係 so far 係 so good 嘅，CLWD 繼續維持翻個止損。如果今晚 follow through 跌穿離場，但係尋晚個反應係良好嘅，睇下之後會唔會係三爬兩撥係升翻上去，咁咪最好啦。Tesla 就呢度唔記得咗就擺翻佢 stop 嗰個位置啦。咁尋晚其實唔好意思啊。尋晚其實已經係觸發咗止損離場㗎啦。OK，咁呢啲就即係再等機會啦。如果你真係好中意佢嘅，覺得佢嗰啲即係 Robotaxi 今年就會係佢嘅催化劑嘅，但係你都要等等咯。好多人知嘅嘢咧，唔會咁順利咯。個個都 expect 就係呢個 Robotaxi 出咗佢係掂硬㗎啦咁，個個都係咁諗，即係個市場唔會派錢俾你，呢度唔係善堂嚟㗎嘛，係咪？咁就係咯，獲利離場啦，已經好豐厚㗎啦，我哋係賺住走㗎啦。咁啲板塊輪到去其他嘅嘢嗰度，咁APP非常之好啦。而家我哋即係坐住20% 到㗎啦，18如果你低少少買嘅話，你咪二十咯。咁都係非常之好。我都講過呢啲咧，就高位去到呢啲左右啦，係take profit 部分，我覺得就始終都係一隻 high growth 嘅股票。不過我會小心喺個周期上，佢冇咁簡單咯。咁所以我喺呢啲嘅位置都會係至少50% take profit 啦，至少50%。咁呢個我嘅計劃唔代表你。LYFT 其實已經你係可以上移嗰個 stop 咧，就係再上一啲㗎啦。因為而家咧佢係有個20 MA support，但係你有冇留意佢20 MA support 咧就成4日喎，5日其實嚴格嚟講5日去到20 MA support，要升就應該快快脆脆，就唔應該咁黐立啦。咁當然啦，咁佢可能跌破之後又 shake out 咗你，就180度向上。咁如果 shake out 完之後調翻轉，即日內又突破翻15.7，咁你願意 take risk 咪追翻咯？OK，我哋 trader 嚟噶嘛，唔需要俾意見左右。咁但係咧都係如果跌破咧，其實真係唔靚，因為咧其實已經係即係點講咧尷尷尬尬，而家係尷尷尬嘅。其實個 stop 再今晚移啦即係可能行多一陣之後1小時圖其實200 MA 會穿越咗。咁其實呢度佢係好似一個 bear flag 咁樣樣嘅形態，唔係好中意。係啦，咁14.4咁，如果今晚繼續喺度拗200 MA 上翻多少少，咁其實就唔可以再不過都差唔多噶啦，即係你都係2毫子空間度，咁再睇下點啦咁呢啲即係有時候係要做呢啲咁嘅微調 adjust 係咪擴大止損？Come on，即係你其實係做緊一啲即係因應情況嘅 adjust，唔算係放寬你嘅風險㗎。SE so far so good，咁1357，咦似乎好翻啲喎。咁港股都係似乎好翻啲，所以咧你見到我放咗少少嘅交易嘅 idea，但係 again 我真係冇閒情逸致去 trade 港股啦。要 trade 你就自己 trade 啦。咁6060，咁唔知因為咩緣故咧有個咁樣嘅爆發，值得關注。咁之後睇下佢會唔會喺呢度即係真係完成個第一階段啦。呢種嘅情況好似真係走出第一階段。唔好意思呢種情況真係好似係走出一個第一階段，但係仲係比較早，仲係比較早之中。咁都係如果要諗嘅話，都係留意佢 pullback 嘅機會。最好咧就係10 MA 呢度 consolidate 多一陣先。但係港股最衰嘅一樣嘢就係佢好多時候啲升幅好短嘅，爆完一轉之後，跟住佢要磨好耐割晒韭菜跟住再先至等你即係全部等又令到你心灰意冷啦，佢先再行下一轉，即係佢係更加 tough 嘅呢個市場會係啦。咁我發覺啲科技股有少少轉機，其實so far 港股我唔覺得太差，而家我唔覺得太差。我從來咧對港股嗰個睇法，你記得我都係講，佢要喺
十天線之上，OK，價格喺十天線之上。十天線咧、20天線、20天線、50天線、50天線、200天線之上，咁我先至咧係認為係有一個值得 trade 嘅一個理由，得唔得？咁啊，so far 呢個 VCP pattern 嚟嘅，係一個 VCP，亦都 break out 呢啲嘅 bull flag 啦。其實呢一日就本身好差500點嘅回調，但係後邊收翻上，第二日180度 reversal，所以呢個係一個 screw over 再180度 reversal 嘅行為。咁的確係喺呢一度係一個進場點嘅 TDT 有教呢一度，咁take 唔 take risk 就因人而異啦。OK，咁而家呢一個嘅水平其實咧係 support 嚟嘅，點樣去 support？整體係非常之即係而家係睇翻而家睇係 constructive 嘅，而家睇係 constructive 嘅。OK，咁就亦都如果佢進一步可以係突破到呢個23,885。就係一浪高於一浪噶啦，一浪高於一浪噶啦。之前呢一個嘅反彈浪咁去翻呢啲 resistance level，我唔願意 buy at resistance，but 而家個趨勢上係我係即係重新 gauge 個 probability 嘅話，呢個係一個向上突破高機率嘅可能性，得唔得？咁港股其實即係我諗咗好耐個投資 logic 係乜咧？其實就係炒啲平嘢，啲好 sexy 嘅嘢，高增長，唔太多噶，唔太多。你係真係大海撈針，咁你先可以即係揾到一隻半隻咁呢啲嘅 pattern。但係呢啲嘅 pattern，即係你喺美股一個招牌跌落嚟係一街都係。咁所以唔係即係 that's why 冇乜必要即係做廣告。冇錯，我知道呢個係一個好嘅股票，唔否認。咁但係即係我覺得trade 港股係你要用一種老人家思維，好穩陣，現金唔係好強勁，派息係好穩定，派好多息嘅嘢而家你好有耐性，你唔容易俾嗰啲美股哇一日即係 APLD、CRWV 呢啲，唔好俾呢啲動搖。咁你可能咧坐下坐下，即係你用老人家心態你會 trade 港股，你會 trade 好啲咯嚇。呢啲你老人家心態冇問題咯，係嘛？或者啊，我其中一隻好中意823咯，呢個只不過佢長年累月磨到你嗱，而家咁睇你覺得哇，好似冇乜表現喎，即係點解我會講呢隻？你 adjust data for dividend 先啦，計埋派息嘅話咧，佢係一隻好即係長年啦，真係好有耐性咯，你好有耐性咯，即係佢嘅派息比率好高，因為佢始終佢就係 risk 嚟嘅，佢就係 trust OK，佢大部分賺翻嚟嘅錢係派息，好穩定。咁你要用呢種 logic 嚟到去諗港股咁對於我後生嘛，我後生我即係唔講我幾多歲，但係未去到咯，未至於咯，咁所以我冇乜興趣。咁但係即係而家港股如果再翻 OK 嘅話，咁唔講嗰啲好又冇盈利，又成日日日受國策影響，今日升，聽日即係今日大升，聽日大跌，即係唔講呢啲。如果一啲相對比較穩陣嘅話，咁豬肉佬啦，豬肉佬啦呢隻，咁派息6點幾厘，你睇啲 dividend 係好，即係都sorry 應該係呢度，即係都叫做好 stable 嘅，好 stable。就算呢啲咁嘅下跌嘅周期都好，咁我派息好 stable。咁但係你唔好話呢啲升得好慢喎，咁樣唔講呢啲，OK 純粹係講嗰個即係穩定性咁呢啲係呢啲公司又好難執笠啦咁但係你真係要耐得住寂寞喺呢啲即係
19年至23年啊冇表現嘅，佢可以冇表現，但係就不斷可以長期好平，由派息好豐厚，去到即係我諗呢啲咁低嘅位置，真係去到8、9厘嘅股息啊！你自己查翻啦嚇，即係你唔好信我講嘅嘢，咁但係你自己查翻。咁你耐得住寂寞喺呢一段時間 miss 晒港股啊，miss 晒美股好多嘅股王，咁你唔介意嘅，咁咪 trade 咯，OK 啊？咁係喺你要咁嘅思維咯，你冇辦法㗎啊！所有嗰啲港股升得好嗰啲冚唪唥。冚唪唥都係一啲即係平啦、穩定啦，OK 啊，唔會死啦，派息豐厚啦，啊2388呢啲啦，啊11號都 OK 啊，裁員之後，我希望呢度冇人係恒生銀行咯，但係好似裁員之後，咁係啲嘢係轉翻好啦，even 嗰啲什麼 CLP。CLP 同埋煤氣都唔記得咗幾多啦。2號係咪啊？2號唔係喎，2號定4號啊？唔記得咗啦，已經 N 年冇諗啦。OK，嗱就係咁咯。所以即係港股，我覺得 OK 嘅。不過你如果炒啲科技型嘅，你係要預波幅會大啲啦。咁我哋都發掘咗隻都叫做唔錯啦，都已經交咗功課1357呢啲咁樣。咁但係其他嘅話，啱啱我講有隻1024做緊個 base，好似幾好大。呢啲即係我唔敢擺喺嗰個點講咧？即係交易目標計劃嗰度啊。咁呢啲即係我擺都得嘅，咁但係我唔想影響我嘅數據咯。啊，呢啲即係可能你一轉嘅 swing move，但係上到嚟你走唔切嘅，你慢嘅，你轉身慢嘅咁樣，咁跟住又同你打翻你落去，跟住你慌張止損完之後，佢就你睇下佢每次啲回調浪咧幾大下啊。咁係咯，呢個我自己唔傾向炒咯。呢啲都係爆發嘅時候，你就一港股有句説話就係、寧買當頭起係非常之啱啊。咁你真係一定要快，一有異動你真係要衝入去，但係啲盈虧比率唔靚，好難做得靚。咁佢嗰啲跳價又你睇下啊，兩兩格咁跳動嘅，咁又即係又難捉啲靚位。咁你又要排隊，咁啊當然周圍都要排隊，但係兩格嘅啲價位，咁有啲低價嘅，即係可能5格嘅，每次5格嘅，手續費又貴，我真係即係我自己個人就興趣不大啊。咁但係never say never，又唔可以講到佢完全冇機會。咁呢啲我純粹 point out 出嚟。而家咧佢嗰個走勢轉好嘅，連啲好差嘅嘢都好似有得升咁啦。咁所以港股即係可能都真係又再嚟一轉一波行情，唔知咩行情啦。我都未諗到。咁就即係如果你之前呢一輪做 short 嘅，咁就即係又要注意翻會唔會而家又係一個即係對 short 冇乜利嘅時候啦。OK，你啲嘢開始係 break 有，但係行得好慢嘅。咁唯一一個中流，即係我覺得即係for 港股唔係及派息，即係一個真係比較清楚嘅 logic 嘅話係388。OK，因為擺咗喺度好耐，咁我即係都冇乜時間去解釋嗰個 logic。但係啲波幅又係唔好 trade 嘅，唔好 trade 嘅，你見唔見啲波幅好鬼難 trade，但係即係要真係揸得夠穩，但係呢個又唔係我嘅 style。咁點解佢個 logic 最清楚？個原因就係、誒你發覺啲公司真係慢慢嚟香港上市，一隻又一隻咁樣。譬如之前寧王啊咁樣，好似即係仍然咧呢個香港咧依然都係即係發揮緊一個即係大陸對世界嗰個資本市場嘅一個重要嘅角色。咁呢樣嘢如果不變嘅話，咁即係意味住係嗱啲大陸公司又唔可以去美國上市，我諗都應該係會越嚟越少啦。規限應該會越嚟越多。咁隨住中美交互，咁應該都好難喺短期內好翻㗎。咁即係呢個你知道呢個Trump 同埋
大大係同一日生日嘅人，即係兩個都難搞，咁點會和好咧？唔會，咁所以即係只會就係大家互相不友好啦，即係表面上好似好好咁，但係即係講啲説話好客氣啊，佢係我個 friend 啊，即係咁樣，咁但係其實你見到真係做落嘅事情係打壓為主啦，咁所以即係香港即係最近羅奇都有轉翻軚，咁純粹就係講翻就係佢認為香港嘅嗰個角色冇變到啦，咁咁所以依然最重要嗰條柱金融業係未死嘅啊，不過地產就可能已經誒。即係唔好講呢啲嘢啦，係嘛？咁我諗你明啦。咁香港最主要兩條柱嘅啫嘛，金融同地產，冇第三噶啦。嗰啲咩零售寒冬啊、餐飲寒冬呢啲，其實的確做呢兩個行業嘅老闆或者從事呢兩個行業係好艱難嘅，我都明嘅。OK，但係你要即係都要有一個常識嚟到去明白呢兩個部分，從來佔香港嘅 GDP 都好細。旅遊、餐飲、零售其實佔香港 GDP 好細。香港嗰個引擎即係能夠維持住香港即係仲係一個富裕嘅地區，係主要係靠金融地產。咁地產而家就搖搖欲墜，咁我都客氣㗎啦。地產搖搖欲墜呢一個詞語，咁金融如果都仲係頂到嘅話，咁香港都仲係 OK 嘅嗱。咁即係呢一個純粹就係按照咧即係香港呢個嘅角色嘅一個投資邏輯咯。咁所以388會即係隨住嗰個成交量上升啦、增加啦，而受惠啦賺錢啦咁樣咁，但係都係一個港股好 volatile 嘅市場，你亦都要明白係咁噶啦OK。OK，咁所以香港嘅投資邏輯佢講得好清楚啦，就係即係最好嘅，你係諗一啲平嘅高息嘅，又或者真係好唔明白佢點解可以生存到，佢點解有理由去上升到嘅嘢，OK，而唔係嗰啲其他嗰啲即係受住短期催化劑，然之後有一兩個星期一啲嘅 wonder move，OK，唔知道點解佢會咁樣爆得咁勁咁樣。往往呢啲嘅股票爆完之後，又會挫得你好勁，就好難搞。咁除非你好敏捷，OK，咁就即係我亦都即係認為啦，你用呢種嘅，即係如果你即係要 trade 呢啲股票，不如用嗰啲嘅心力時間去翻美股嗰度，我覺得仲實際，得唔得？好，咁今日講住最後講埋就係 stop 走咗嘅股票就會係 CG。咁我諗呢筆嘅交易，我喺突發信息都已經係交代得好清楚點解進場，我觀察到啲乜嘢，點解提早離場咁樣，咁交代得好清楚，自己睇翻呢個突發信息啦。咁另外就 Tesla 都係stop out 咗嘅。好啦，咁大致上係咁樣係啦，watch list 新增嘅 holding list 都解釋晒啦。OK，咁今日咧就係Sonya 啦，咁我哋係啦，交翻個時間俾 Sonya 主持呢個 Q&A，唔該晒。好，大家早晨啊！好，咁我哋今次開始翻第一個問題先。呢個係 Carrick Tan 問嘅，咁問就係 TOST 呢隻股票，咁佢入場嘅價格係41個半，嗯係啦。咁然之後咧，佢嘅問題咧就係想問下呢個交易做得好唔好，有冇忽略嘅地方？OK，OK，係。係好嘅，sorry，我係咪聽？OK，係咪好？誒唔係最好，但係唔係錯得去邊嗰啲，係即係都係，因為有啲嘢你唔係大錯嘅話，冇乜好 comment。佢想做 position trade 呢隻。Position trade，嗯佢嘅利益咧就係呢隻市值都唔細嘅，然之後公司就開始盈利，仲有正嘅現金流。咁喺行業嘅表現入邊咧都好唔錯，但係又唔算一啲顛覆性嘅產品，所以佢想係喺呢個價位嗰度開始做 position trade。咁佢呢個決定 O 唔 OK？
我覺得可以係長少少嘅swing trade，但係你話 position trade 嘅話，你真係要有 conviction 你先做到，冇 conviction 做唔到 position trade。position trade 其實你都要對間公司了解啊，即係 O'Neill 其實就係一個 position trader，佢係佢唔會分散投資，佢將所有嘅蛋放喺一個嘅籃嗰度，然之後睇得好實。OK 啊，佢係壓住落去兩三間公司，甚至會有時候一間公司跟住leverage 啊，即係佢會做槓桿。咁但係嗰啲公司係乜嘢類型嘅公司咧？就係早期即係嗰個特質係一啲早期 NVIDIA、Tesla、Palantir 呢啲咁樣嘅特質，佢先至係會咁樣嘅壓住咯。嗯好，OK。咁下一個問題咧就崔淵 wing 問嘅會員，咁係想問24個8，咁咧佢係暫時未持有呢隻股票嘅，咁佢就入場嘅價少係咗打多咗個八係咪啊？呢隻唔知咩嚟嘅喎，真係冇呢樣嘢，應該就係渣打我有 search 過八八八，呢隻係咩？應該就係渣打啦。嘅係好，繼續啊，啱啊，係咯，一二三進場，係咯好，，OK。咁然之後佢想問呢個算唔算 VCP 嘅 set up？假如突破123個2進場計劃，再進場呢個計劃好唔好？Yeah，呢個可以話係嘅，呢個我可以話係嘅。銀行股票呢類型嘅股票，我覺得都係buy 即係喺個 uptrend 嗰度，然之後你判斷到佢係 uptrend，跟住喺 META 嘅位置嗰度 buy 咗啲，我咧係比較好。追突破，因為係個 sector 嘅性質嘅問題，追突破你嗰個盈虧比做得唔好啦。啊，係啦，同埋咁你就搞到個 size 細咗。咁你做呢啲股票，你梗係想做一個好嘅 size，就唔係 trade。你要 trade 佢嘅話，點解即係點解唔揀第二啲嘢 trade，喐得快少少？你揀呢啲嘢 trade，其實係即係佢又慢啦。咁係咯，主要係嗰個諗法嘅問題。嗯，佢仲追問咗一下，就係6月4號會彈，但係升唔穿前一日嘅高位，呢個算唔算都係 set up？冇問題嘅，呢一啲就佢係咁嘅，佢係一個好，細粒，佢係個細粒自然波動，佢冇做錯任何嘢。佢仲要係比恒指早去翻嗰個3月或者係之前嘅最高嘅位置啦，前面一個大浪頂嘅位置，所以其實強噶嘛。3月係咯，佢已經上翻嚟呢一度啦，咁所以銀行股係強嘅，咁所以你都發覺啲人追啲乜嘢嘢，你就知道其實啲人諗啲乜嘢。點樣睇？點看待香港呢個市場？而家有少少似真係變身新加坡，新加坡又係即係都係啲老餅市場，都係嗰啲銀行股、電信股綜合型企業係 trade 呢啲嘅，OK，冇乜創新性嘅嘢嘅，OK。好，下一條問題係葉兆明問嘅，咁佢就想問 HIMS，佢喺30號55.5毫5嘅時候入場啦，咁然之後咧佢就想問嘅係佢止損價格係52.5毫5，咁佢想問呢個交易計劃咧有冇一個可以改進嘅地方？O.K. 啊，進場位 O.K.，止損位 O.K.，呢度出現咗個離場位，咁你要離場咯。咁如果你冇離場嘅話，你個 execution 就做得差啲咯，係啦，或者你個諗法差啲咯。你喺呢種嘅 set up，你認為佢可以行好多，你忽略咗好多細節。但係如果你又 execute 到，你喺呢啲嘅位置願意離場，呢啲位置願意離場，姑勿論你賺幾多都好。咁都係一個 good trade，又或者你判斷得到就係呢個 reversal 翻落嚟55.667平手離場，你都做得好。雖然你冇賺錢，但係你都做得好。佢65.9全部走晒啦。65.9咁 very good 啦，65.9簡直係神操作啦，呢個係啊，非常好，係啊。好，下一個問題，下一個問題係 Josh 謝問嘅，之後佢想問1357，
佢喺6個4嗰陣時入咗，止損價格定喺6蚊1毫1嘅。咁佢就想問一問佢嘅操作嘅進步空間有冇係，即係呢個操作有冇再一啲進步空間嘅？OK 冇乜特別，係即係佢至少起碼6個4係等待佢 pull back 而唔係喺呢一個嘅overshoot resistance 未 confirm 呢個 resistance 係咪變成 support 嘅情況下 force trade 咁，即係強迫，即係勉強做啲勉強嘅交易，咁我覺得 OK。好，再下一個問題係 Celia Lee 問嘅，佢想問 VRSN，咁咧就喺275.4嘅時候入場，止損就定係265.2毫4，佢都想問呢個計劃恰唔恰當嘅？點解你喺呢一個大陰燭之後，然之後喺移動平均線喺晒價格嘅上方，你都揀呢只咧？咁呢個我留翻俾你問，即係留翻俾自己諗。好，OK，下一個問題係薛斯問嘅，咁佢想問 AU 啦，咁佢咧就喺6月2號47.6毫9嘅時候買晒呢個股票嘅，佢買入嘅價格咧係39.5個半。咁然之後咧，就想睇下，如果嘅話咧，係會買一半啦，或者75%啦，定係好似佢咁買晒咧？都得，都可以。嗯嗯，係，我覺得都可以，係 OK，冇特別睇法。嗯，好，即係你會唔會係用剩餘部分獲取更多利潤，定係咯？即係呢個係根據佢個人嘅一個操作去判斷嘅，係咪？嗯，嗱。即係睇你 time frame，如果你個 time frame 係博取一個短期嘅短期嘅 swing move 嘅話，其實已經係佢幾多錢啦？39.5啊嘛，39.5去到呢一度20%，咁係已經好，即係一個幾好嘅達到咗獲利嘅目標啦。咁至於你係要離場幾多，咁呢個係你要自己諗噶嘛。因為我唔知道你會係你打算點樣樣，例如話。誒，假如我見到市場有其他嘅 sector，我見到其他機會，我可能會即係套現翻資金。如果有其他機會嘅話，或者市場即係真係啲機會係相對比較多，咁可能我咪套現一半，跟住去再揾其他嘅機會咯。又或者你判斷就係我唔想 keep back 太多嘅 profit，因為即係我唔知道你對呢隻股票。你個心理係點樣樣？你可以話哦，即係我買呢一個係兩個功能嘅。如果假如個市場有因為啲咩不確定性去令到個金上升，咁有利佢喎。OK，咁但係你另外一個嘅思考就係佢係一個周期性嘅股票，咁啲上落都係比較大，唔係一啲好暢順嘅嘢。咁往往升完之後可能即係都係一啲嘅獲利時機嚟嘅。咁你唔想有接受太多嘅波動性，咁又另一個諗法。我唔知道你會 buy 邊一個嘅諗法，OK？所以你賣幾多係自己做一個嘅決定，同埋睇翻你帳戶，你願意承受幾多嘅潛在嘅drawdown，你唔想承受太多，你賣多啲啊。你如果想搏 bigger move 嘅話，你進取一啲嘅，你咪識貨一啲，賣少啲。佢都要自己做。In general，佢個交易唔係特別即係嗰個進場位唔係特別話好差，但係我當然亦都唔係覺得係非常之好嘅嗰樣嘢，因為佢始終5月20幾號喺呢一啲大成交量嘅下跌嘅時候進場啦，捱呢啲嘅波幅啦，捱完之後，咁而家有個回報，即係呢個都要問翻你自己，就係、
你用咗過去2個月時間博咗20% 嘅回報，你係咪已經滿意啦？OK，因為人人都唔同嘅，有啲人覺得哦完全冇問題，咁咪繼續坐咯。但係假如換另外一個態度嘅話，其實呢一段嘅時間咧，有好多嘢係行得更好嘅。其實咁，所以呢一啲嘅時間咧，係一啲比較即係點講咧？你坐喺度呢一啲嘅波幅，你又冇乜特別嘅進展。OK，咁難得而家有一個嘅突破，有一個機會，我估計都係因為嗰個銀係上升啦。咁嚟到帶動咗成個 group 係上升啦。OK，咁你有另一個態度就係可以借助呢啲嘅時機嚟到獲利。你要知道呢啲周期性嘅嘢唔係好順暢嘅。去到咁上下，去到某一個嘅 resistance 嘅位置，你以為即係好勁喎，呢度 set up VCP cup with candle，你諗晒所有嘅名，跟住見到佢突破大成交量，喂 textbook，佢後邊同你一個 shake out 又再彈翻上去。咁我唔知道你對呢啲波幅嘅接受程度係點噶嘛？嗯，好，明白。OK，下一個問題係 HC 問嘅，咁佢想問 ZS，咁佢係冇持有呢個股票嘅，但係咧佢想問下呢個模擬交易嘅計劃 O 唔 OK？佢就係想280蚊8毫1進場啦，咁佢嘅目標價格係294，佢想問呢個交易屬唔屬於一個高風險嘅計劃？嗯，你呢一個嘅 plan，成個 plan 咧，其實就係 trade what you think。OK，我點知道佢落去280蚊係一個乜嘢嘅形式回落到落去呢個280蚊？呢度唔係電台，唔係打上去問黃師傅邊個價位入，然之後黃師傅就話俾你聽，哦，280蚊啊，幾平啊！喂，大佬，如果佢係下一日 gap up，然之後180度 reversal 咁樣懟落去，一日之內就懟到落去280蚊，你仲進唔進場呢？OK，你回落方式係有個，即係一個重點嚟噶嘛。嗱，我雖然話 OK，我做呢筆嘅交易，我喺330定329定328唔記得咗，大概呢啲咪為我進場個止損，我本來定喺就前一日嘅低位呢一度，但係呢個係一個正常嘅回落，我先至係定喺呢度，即係話落到嚟呢度，又再升翻上去，跟住幾日時間，跟住慢慢咁樣落，真係要再跌穿啦，咁我喺呢度走，就唔係貨一日就要懟落嚟咯。如果一日就已經係咁樣落嚟嘅話，呢種咁樣嘅回落方式，咁咪錯咗噶嘛。所以咧，你同我講你嘅交易計劃係點？其實你冇見到任何嘢，你諗咁樣落到210蚊啦，係啦，OK，我係會當我見到嘅時候，我先至做嘅，係啦，用見到嗰刻為準，就唔好預判，預先諗定係點我哋嘅交易計劃其實咧全部都有寫得好清楚，雖然我提前去通知你哋，但係你要明白，但係你一定要讀你呢一個嘅交易須知啊。呢個買名單唔代表係一定可以買入，觸發係其中一個條件。你一定要綜合衡量嗰陣時嘅價格行為、成交量、市場狀況、你最近嘅交易表現、帳戶保險程度、潛在下行風險，先至可以決定進唔進場。因此唔係話，喂 J Law 講咗嗰個位就入㗎啦。咁佢點樣係一個點嘅形式先？例如我哋都有啊、上個星期二係有講到就係 Duolingo 就話佢突破，咁但係佢 gap 喺個突破位上面低量嘅，咁唔通你又追咩？然之後15分鐘即刻就同你懟翻實20分鐘即刻懟翻晒落去，咁唔通你又係追呢啲嘅微弱突破咩？尋晚 TEM 都係㗎，尋晚 TEM 都係一個你見到呢一度嘅突破係好明顯就係一啲嘅啊 emotional trader 喺見到啦可能突破到一突破呢啲嘅時候就即刻追啦。跟住甚至乎追到嚟呢一度啦，trigger 咗
lock 嘅 buy stop order 啦，甚至追到嚟呢一度嘅位置係一個嘅 buy at resistance 啦，and then 之後就180度 reversal，仲要跌穿呢一度咧，就俾人哋 trigger 你嘅 stop，跟住就玩再懟翻你上去。OK，咁如果你唔係 trade what you see 嘅話，你咪成日會捉招咯，你咪成日中呢啲陷阱咯，明唔明白啊？OK，所以呢條問題就答咗所有嗰啲如果今日再有問，哦呢隻股票我諗住喺呢個價位進場，咁所有呢啲問題咧其實答晒㗎啦。OK，嗱雖然我唔係直接答你嗰隻股票，但係呢個 logic 就 apply to 所有呢類嘅問題。好，你啱啱嘅答案咧都答咗 Chang HK 嘅問題噶啦，佢就問你嗰一日 CG 嘅操作點解會喺呢個位置做呢個決定，咁答咗啦。咁然之後香框聽我唔係好識串，sorry。咁佢咧都好問啦，佢就覺得呢個 CG 公布同 META 簽訂20年嘅合約係一個利好消息，但係佢就想知點呢個會係高開低走，係啦，但係。which 我哋 trade what we see 係咪係對唔好好？唔係唔好問市場點解，係唔好問市場點解，因為我係教緊你點諗嘢。當你問點解嘅時候，你就去揾原因㗎啦。你就會揾一堆原因嚟到解釋點解，而嗰個答案你永遠冇辦法驗證㗎。嗯 OK，市場上面或者電視上面嗰啲去解釋點解個市場升，點解市場跌，呢隻股票點解升，呢隻股票點解跌。OK，其實冚唪唥咧都係冇 marking scheme 嘅，你講乜都得嘅。而真正交易嘅人啦。我哋真係每日係面對市場同市場搏殺嘅人咧，我哋係唔會去問點解，點解 TM 呢一日出個官報告下跌啊？冇原因嘅喎，佢個報告係點點點嘅喎，有漏洞嘅喎之類，觸發咗你嘅止損，唔使問點解。見到大陰燭咁樣嘅成交量，唔使問點解，跟 plan 交易紀律、交易計劃，跟翻你嘅交易計劃去做。唔使問點解，到我重新見到有復原嘅時候，OK，我再重新評估，重新 evaluate 呢個嘅值博率係咁做嘅。CG 唔使問點解㗎，OK 嗱，suppose 呢個消息應該利好，佢應該升，落到嚟 support level 就應該要彈，但係應該升唔升，應該彈唔彈，咁咪有問題咯，有問題你使乜諗？你點解咧？走咗佢咪得咯？我就係咁判斷噶啦。OK，呢個亦都係我贏錢嘅原因。我唔會去諗點解。OK，你喺呢度學，其實學得最寶貴係話俾你聽係咩咧？係我 as trader 點諗嘢。當你明白到我點諗嘢，你 copy 到我點諗嘢咧，你基本上唔使問問題嘅，因為你已經會知道，你見到呢個情況，你已經知道我會點諗噶啦嘛。OK 所以成日都會有會員去講，我條問題冇被解答啊咁樣。OK 啊，如果你每一樣嘢你都係諗住咧我要真係直接答到啲問題先至叫答嘅話咧，其實你仲未能夠舉一反三，你仲未係 get 到呢度，其實係教緊啲乜，或者你點解要喺呢一度？你點解要喺呢一度？唔係你遇到萬七樣嘢，你都要問，然之後我俾晒啲答案你，唔係嘅。如果唔係咁嘅，即係如果係咁嘅話咧，喺交易世界咧係有無限問題、無限種可能性啊嘛，因為你咪會有無限嘅問題咯。咁啲問題唔會答得晒，但係你點樣可以解決晒你所有問題咧？其實就係你由人哋遇到嘅問題裏邊去睇我點樣答，我係用一個乜嘢嘅方式思考。呢啲先係寶貴。其實 Q&A section 咧，你收到最大價值咧，唔係我回答你嘅問題，你收到最大價值，係你去聽其他人嘅問題，因為其他人遇到嘅問題咧，你係冇諗過㗎，或者你未遇到㗎，不過你終會遇到咯咁你咪可以提前去學晒呢啲遇到呢啲情況又點算背後應該點判斷點諗，呢個先至係嗰個最寶貴嘅地方咯，明唔明白？好，OK。
下一個會員嘅問題係 Mark 女問嘅，咁佢想問 X 啦，係啦，咁我見佢嘅問題咧，好似佢係冇持有嘅，但係佢就想喺40蚊嗰個位置買，但係咧佢當時咧見唔到其他 long edge 咧，就所以冇高追，錯過咗23號嘅大升。咁喺大升之前有冇一啲更加好嘅位係值得佢追入嘅？佢想問。啲 breakout 咯，買啲 breakout 嘅 breakout 嘅位置呢一啲啊，係咯。好，係咯，嗯，我當時。咁即係事後角度啊，我唔知道嗰個法案定嘅消息係令到佢大升，即係其實類似就係佢限制佢唔知加邊度關稅去到5成，咁去救美國啲鋼鐵業咁樣，咁所以有個大升咯。咁而你呢一度即係如果 from 圖表嘅角度即係淨係睇圖嘅話，呢度有一個嘅 reversal 啦，你見到係一個好大量嘅reversal pattern 咯，跟住呢度 gap up gap at support pull back 翻嚟之後再重新突破，呢種嘅格局咪似啱啱我 show 俾你睇 LCAT 喺 lower time frame 嘅嗰種嘅意圖咯，又或者 APLD 呢幾日嘅意圖咯，大升停滯一日跟住再繼續 follow through 咁樣。咁即係呢兩日嘅時間咯，就係咁。誒好啦，下一個問題，呢 part 希問嘅，佢想問 VNET，佢係做 short 嘅方向，咁佢入場嘅價格係5蚊6毫8啦，止損價格6個1，佢想問呢個交易操作 O 唔 OK？嗯哼，到時候尋晚，OK，嗯冇乜特別 comment，都唔算太差，我覺得。大概佢個諗法係咁咯，咁我覺得 OK 嘅，係啊。然之後睇下最後可唔可以 play 咯。嗯，好，下一個會員嘅問題係 Chan HK 問嘅，佢問 TEM，咁就係佢入場價格61蚊5毫5，止損價格56蚊8。想佢就覺得自己止損嘅 percentage 咧，感覺定得比較大，會唔會可以猜測一啲？係咪啊，應嗯，該你有 trade off 嘅，你有 trade off 嘅，你可以係定喺呢度嘅，冇問題，係啊。咁不過呢隻股票個波幅係大咯，波幅係大咯。你定喺呢度注碼會大啲，容易啲震走。咁呢個你自己去取捨，maximum stop 係呢個係我嘅容忍嘅極限。你可以係按照自己嘅交易嘅風格自己 time frame 嚟到相應調整你嘅 maximum stop 噶嘛。嗯，好，下一個會員嘅問題係 M10問嘅，佢想問 RUN，佢就係6蚊8毫4入嘅，佢想佢已經喺5月28號6個半止損咗呢個交易，有嗯，冇錯咧？就想搏反彈嘅話，係咪要有15%到20%先行獲利？6個8毫4，佢6個半止損咗28號嘅時候。6個半止算咗。你 trade 呢啲股票咧，其實就係、誒。嗰個即係我唔會中意係跌咗咁樣，唔符合我嘅交易嘅風格，我唔會 trade 呢啲。點解？其實另外一個層面就係你好難去hold 到，你好難 handle 到啊。呢個情況就係6個8，and then 佢會係 overshoot 去到6個半係嘛？佢叫5月23號呢個6個半啊。誒、跟住而家升咗上去啦，但係佢冇嘅係咪？係啊，佢走咗啦。係啊，走咗，咁就冇嘢噶啦，冇嘢好講噶啦，已經。係咪個止損太差咧？如果係 RUN 呢個股票，嗯，我未必會喺只係2日嘅時間未 stabilize、未 stabilize 嘅時候去，我其實唔會做呢一種交易咯。其實
我真係唔會做。RUN 喎，佢唔係 UNH 唔係其他喎。OK，RUN 即係我真係唔會咁做其實。嗯好。OK，咁我哋下一個會嘅問題，呢個各類問題啦，我哋開始。咁 Curtis，佢就問啦，最近嘅 losing streak 多咗，咁例如 QUBT 啦、CEG 啦、IUN 啦、LUAR 都止損晒，咁係咪可以同今年3月嘅時候比較咧？嗰陣時你就話，嗰陣時嘅操作咧，輸比贏多就要贏谷輸縮，咁連同港股都暫停咗操作，注意大盤開始有問題。咁呢個 apply 喺呢家呢個度咧？我冇咁講過，即係我冇講過話可以 apply 而家。哦，OK，問即係佢呢個係問題嚟嘅。哦，OK，佢問3月嘅情況同而家，係啦，冇錯。誒、未去到咯，不至於。嗯我其實就上個星期開始，我會覺得係需要提高個警覺，但係未去到一個真係覺得非常危險，所以我所做嘅就係、誒做定一啲防風措施咯。即係天文台話打風啊，咁個風最後係可以誒冇乜事噶嘛嚇，咁但係你會唔會即係話明知打風啦，你都唔收衫啊，你都唔收翻啲盆栽入嚟啊？你唔去做啲準備功夫啊？唔會噶嘛。咁我哋做嘅準備功夫，我哋咪收窄個止損咯。然之後獲利好豐厚嘅持倉，OK，CRWD、Palantir，你又臨近業績啦，又喺 resistant 嘅位置啦，做啲減持咯，OK，令到真係，哦，原來唔係八，即係就算佢話8號風，原來哦好弱雞嘅咁樣，咁冇嘢㗎。你本身我哋個 stop 呢一種係諗住係50 MA 做一個嘅靠山，嗱我收窄咗，其實係改善咗你嘅 worst case scenario 啊，即係話真係最差情況發生嘅時候，你變得冇咁差咯。嗯咁所以提高意識其實就唔代表你要咁極端，哇！翻嚟呢啲嘅位置爭好遠，爭好遠。3月嘅時候，其實你真係見到係啲位係失晒啦，冇晒 leading group 啦。但係而家有冇 leading group？有喎，只係 shift 緊啫嘛。你見到嗰個跡象係啲資金喺呢啲嘅股票啊，因為開始即係叫做獲利好豐厚啊，有疲態啦已經啊。咁咪資金喺呢一啲嘅位置、呢啲嘅嘢嗰度流走，唔出奇㗎。但係流走咗之後，有冇揾第二啲嘢去流入？咁呢個就係重要啦。咁我哋而家暫時見到仲有啲創新高嘅股票，依然都仲係唔少喺度，冇見到有一個集體轉差嘅現象。喺呢一度嘅時候，你記得我講過咩嘛？我話我真係揾唔到 leading group 啊，揾唔到 leader 啊。冇咗啊！呢個好恐怖啊！咁後邊就發生嘅嘢就唔多講啦。OK，咁而家完全唔係嗰個景象咯。係啊，我啱啱都想追問你一個問題，就係佢用 QUBT 啊、SOUN 同埋 IUN 呢啲股票止損嚟做一個推斷嘅話，會過於偏頗咧。但係你啱啱後半部分已經答咗呢個問題啦，即係資金係流入咗其他 leading group 嗰度咯。OK。好，下一個問題係 Rick Chung 問嘅，佢想問下倉位管理嘅一個問題啦。咁通常第一注嘅倉位應該係10% 啦、15% 建倉啦，定係每一隻都係5%咧？呢個有冇一啲 guideline 俾到佢？好似 OK，去精華速度課程，我哋團隊已經咧就係即係日以繼夜、夜以繼日咁樣咧，係去即係做啲即係執翻啲字幕啊咁樣樣，咁所以每一條而家應該有字幕啦，係咪啊，松陽？呢家保險管理上緊呢哦，條。上緊呢條上緊，唔緊要，即係好快都會有啦。咁其實你睇翻呢啲啦，咁 TVT 我有好詳細教嘅，即係但係好長嘅篇幅嘅。咁不過個精髓喺呢一度都有嘅，得唔得？
睇翻倉位管理策略。OK，好，好，下一個問題係 Kelvin 問嘅，佢就想問咧，你每一日誒 as a professional trader 啦，咁你每一日嘅 routine 係點樣樣？你嘅流程呢個問題我記得問過，每日同埋週末完成邊一個步驟啊？係要關注新聞啦，filter 用 filter 啦，定係其他方向嘅？嗯，嗯，誒、誒點講啊？OK，分兩個部分，就係你當你學緊嘅時候，起步緊嘅時候，你應該要做啲乜，同嗯埋你已經好純熟嘅時候，你會一個點樣嘅狀態？因為咧。我而家會花嘅時間咧，其實就會少咗好多啦。因為好多嘢我其實一眼就已經睇到啦，同埋嗯我見到一樣嘢，我其實自然已經係聯想到好多嘢，所以嗰個時間係慳咗好多，同埋要做嘅嘢亦都會同以前唔同咗。但係唔代表你係應該 copy 我而家嘅做法。因為我經過好多年嘅訓練，就可以即係相對輕鬆一啲。但係如果你話哦，你係真係好想 trade seriously 同埋 professional 的話，咁喺學習嘅階段，你真係需要係不斷嘅 screen，你係要每一日去睇幾百隻股票，至少起碼你嗰個 screen 其中一個你係要睇 stage two 嘅 criteria 嘅股票，嗰度可能好嘅市況有幾百隻，有400隻、500隻，差嘅市況100隻、200隻，你其實要每日都睇，然之後睇完之後，你要再去學下去 fine tune 個篩選器，然之後再篩選，OK，不斷要咁樣做呢一個嘅process。嗯令到你建立咗股票與股票之間嘅聯繫，股票與大盤之間嘅聯繫嗰種嘅感覺。另外就係 sector 嘅了解，OK，你開始會知道，即係第一步，起碼一講起某隻股票，你知道佢同邊啲股票係有關聯。未必你係需要信 TradingView 嗰個分類或者 Market Search 嗰啲分類，你係要自己建立股票與股票之間嘅聯繫啊！一講，譬如 let's say H HIMS，佢同什麼有關係啊？佢同可能同 TM 有啲關係，佢係啦，譬如講 MBIS 啊，CLWV 佢同 MBIS 有啲關係。一講仲有啲咩QUBT 成堆嘅，你可以背到出嚟㗎啦。跟住咪 QBTS 啊、RGTI 啊、IONQ 啊咁樣樣啊、ARQQ 啊咁，即係你連細嗰啲你都可以背到出嚟。咁咧你就會開始建立到嗰種嘅關聯觸覺，OK？咁第三就係去到，如果你想outstanding 比起一般嘅齋睇圖嘅 trader 更加跳出嚟嘅話，即係點講更加傑出嘅話咧，你就下一步其實你就要去學基金經理係點諗嘢，佢哋點睇嘢，佢哋嘅知識點喺邊度呢個就係 David Ryan 所講，你係要 think like a fund manager。咁呢一個咧，你就要累積你對總體經濟、政治、行業、公司、未來趨勢嘅研判，你要有嗰個知識基礎對時事、對新嘅事物，你要有個洞察平時要多留意，得唔得？咁你先至會即係脫離咗淨係睇圖嘅層面，你真係明白哦，其實嗰個 drive 喺邊度咧？點解呢隻股票會強勢咧？咁開始你先去建立 conviction，OK？一般睇圖嘅就咁齋睇圖，冇 conviction 嘅。誒、咁都可以贏到錢，但係佢帶到你去某個位置，你會
你會開始覺得自己停滯，你會覺得自己開始即係不足咁嘅時候，你尋求下一個台階嘅進步咧，就係、對知識嘅涉獵啦。OK，咁三個階段咯。咁當你做到晒呢啲嘢嘅時候咧，我相信其實咧你已經係交易即生活，生活即交易㗎啦。就算你唔係真係坐喺電腦面前，你其實已經咧係你個內心已經有個雷達嘅啦，你個腦已經有個雷達嘅啦，你開着個 radar 去接收嘢。OK 你可能喺日常生活不知不覺之間，其實你已經係諗緊市場嘅方向自己嘅交易策略唔使用乜嘢嘅苦工嘅就即係會輕鬆。所以你問我而家其實我未必需要每一日去同你篩選股票。OK，但我都會做，可能就一個 weekend 做咯。不過你如果真係要係trade very seriously 嘅話咧，咁你真係要每日都做，係要花苦功㗎。每日可能投入個時間可能3、4個鐘頭㗎。冇得走㗎。咁我係超過10年，每日3、4個鐘頭，咁去到而家咪可以輕鬆啲咯。係啦，我可能每日而家就半個鐘、1個鐘就已經得啦，咁咯。你啱啱提到一個 point 咧，我想延展再問多少少。你話對一隻股票嘅 conviction 咧，咁你係有邊幾個？譬如話有冇1、2、3，你係 fulfill 到呢三個 criteria 之後，你就對呢隻股票有 conviction 呢樣嘢㗎？OK，首先就係佢要係非常 liquid 嘅，一定要係啲 high liquid name。OK 誒，我之前都講過啦，就係、一啲最強嘅股王啦，往往佢都係由中型去變大型呢個嘅過程。當然有啲細價嘅短期內升10倍、20倍，不過你如果真係即係操作一啲大資金嘅話咧，你就會開始知道咧，其實呢啲股票雖然係存在，但係你唔會擺太多落去，所以其實冇乜意思。OK，你嗰個 size 先係重要。咁所以conviction 係幫你會願意真係有一個decent size 咯。OK，你可以去睇下呢個Stanley Druckenmiller，咁佢係一個好出色嘅對沖基金經理啦，one of the market vision。OK，操作超過100 billion 嘅基金都退休㗎啦。咁佢我最近都有 share 條片出嚟啦，就喺閒時咁就碌 IG 嘅時候聽到見到咁佢嗰個做法，佢唔係將所有即係佢唔係做分散投資，OK，佢對沖基金唔係做分散投資，佢反而調翻轉咧，佢係會將所有嘅雞蛋放喺一個籃嗰度，然後係 watch them carefully，OK，呢一個就係佢。誒佢有佢嘅判斷嘅準則，對於某啲嘅公司，佢認為係一個超級成長，然之後佢就會壓住落去，係重壓落去未必淨係買幾隻，因為佢始終基金唔可以，但係一定係一個相對大比重嘅壓住，好似 Warren Buffett 40% 壓落隻蘋果嗰種，OK。咁呢一類型公司往往有咩特質咧？首先一定要非常 high liquid。另外，你發覺呢啲嘅公司都唔係啲咩蚊型企業、細市值嘅公司，往往都係已經起步嘅時候，其實都已經20、30個 billion 㗎啦，已經即係2、300億美金呢個坐底嘅啦。2、300億美金其實都算係一啲細，即係都唔係咩大嘢嚟㗎。OK，咁但係你唔能夠叫佢做細啊，所以我可以叫佢做中型。而係呢啲20、30個 billion 將來成長做200、300個 billion 係揾呢一啲嘅公司，咁個流通性一定會係好高嘅，因為好多基金係參與，往往佢亦都係一啲市場嘅熱門嘅主題。但係市場熱門主題你都要識得分，就係個水分高唔高量子呢啲嘅水分好高，核電呢個水分好高，因為未有真正嘅盈利，同埋個 business model 大家未見到，未 proven 到。OK。係咪真係即係 work 咯？OK，咁所以往往咧就係佢要盈利啦，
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嘅條件啦。佢亦都要 high margin 啦，margin 要高啦，即係唔係一啲做啲即係要好大嘅投入，跟住去搏未來先至收翻回報嘅。OK，前期當然係燒錢個間而家啲科技公司都係㗎啦。不過咧，佢嗰個 margin 係超高嘅。Once 佢winner takes all 嘅時候咧，佢基本上係可以壟斷到市場。基本上壟斷到個市場，有一種嘅壟斷性質喺度。佢嘅產品好多人用，咁有啲時候咧，有啲嘅產品咧你未必識嘅，因為好多時嗰啲係 B to B 嘅產品，咁所以你亦都要涉獵多啲啦。譬如 Palantir 就有啲 B to B 嘅產品唔係一啲即係你一般普羅大眾 customer 去用到。Apple 呢啲就係普羅大眾用到啦，Tesla 呢啲就係啦，Nvidia 即係一半係 business 嘅即係用戶啦，另外一半就係custom 即係普通嘅普羅大眾，但係主要其實都係做大戶嘅生意㗎啦，而家已經開始變緊，就唔同佢1718 Nvidia 冒起，當時候就因為啲挖礦嘅需求，佢喺大概1516冒起嗰啲時候，即係佢仲係幾蚊，我唔 exactly 幾多年份啦。喺嗰啲時候咧，就真係由individual 嗰個 demand 嚟到開始，但係後來佢開始轉做啦一個即係主要以 business 為主其實譬如台積電都係嘅，OK，咁台積電呢啲大家都就好容易明白啦。咁係佢喺 B to B 嘅領域，如果都可以佔據到一個好重要嘅席位甚至乎有壟斷性嘅條件，其實都係㗎。OK 亦都係margin 要高啦就算做 hardware 都好譬如 Apple 個 margin 好高啦咁佢亦都有佢個技術護城河啦技術護城河就係下一個叛變呢啲嘅公司嘅重要嘅嘢啦譬如你睇一間公司，譬如佢升好多喎，咁但係有冇潛質成為一個 true market leader 咧？原來佢仲係喺一個混戰嘅階段嘅，譬如QBT 同埋 QBTS 或者 RNQ 根本雖然啦，我唔明白物理我唔係理科㗎亦都唔明白量子電腦呢啲咁高咁高級嘅概念，咁但係我用一個商業嘅常理嚟到去解讀嘅時候，未有一個真係可以leading 緊嘅一間公司出嚟咯全部都係大家互相爭奪緊個市場咯不斷出啲技術係諗住即係有個創新性咯，不過但係有排都未去到一個真係 proven 咗，同埋有一個真正嘅贏家留翻落嚟咯，咁所以呢啲嘅 sector 就係炒嘅。但係如果嗰個 sector 係一個好 solid 嘅、好硬淨嗰個主題嗰個熱門主題係一個好硬淨嘅概念嘅話咧譬如半導體23年嘅半導體咁一啲好硬淨嘅概念，咁有個好大嘅 demand 喺未來，OK AI 即係各間嘅大mega cap 嘅科技公司嘅資本投入等等呢啲，咁呢啲就係一啲好硬淨嘅概念，咁喺裏邊你就會容易揾到一啲嘅真係成件事好實在嘅，咁又 high liquid，亦都個市值又夠翻咁上下，咁佢先容易 winner takes all 噶嘛咁就係用呢啲方向去揾咯，咁點樣鎖定個目標其實唔能夠淨係睇圖㗎譬如去到 AI 應用，你發覺我喺2024年嘅第三四季，我鎖定兩隻嘅啫嘛邊兩隻咧？我諗你都記得啦，係咪？一隻就係 Palantir 啦，一隻就係 ServiceNow 啦。因為我睇過之後，我發覺呢兩間係最有機會嗰兩間咯。咁我唔知道最後係咪 Palantir，所以我都壓埋落去就係Now，OK？咁如果你嗰陣時你同我一齊經歷過嘅話，咁你應該知道㗎啦，OK？你就算 Now 冇升咁多倍都好咧，咁由於個注碼夠大咁我都係即係最後係有一個幾豐厚嘅回報嘅大致上係咁咯，講住咁多先，要講咗可以講好耐。明白，OK。咁下三個問題啦，因為佢哋三位會員咧都問緊 Tesla 嘅。啱啱你一開始都講咗啦，Tesla 咧係觸及到止損啦，然之後係 stop loss 走咗。咁有一位會員咧，佢就問啦，其實佢定高咗嗰個 stop loss 喺336蚊，有冇問題咧？佢
stop out 走咗，但係又想重新入場喎，咁係佢想定嘅價咧就344蚊嘅，咁啱啱嘅答案係再睇多陣，咁你點睇咧？係啦。你定幾多錢進場？我唔知佢會點啦。只係如果 stop 走咗之後，佢喺呢度重新 set up 翻嚇，呢度係做翻一個嘅小型嘅平台，咁我先至會再諗，可能喺佢 break out 嘅時候重新進場咯。嗯，好，好啦，咁仲有阿 Mark 女都有問啦，成日見到你用 SPX 咧放喺上邊啦，同科技股即係 let's say Tesla 啦做比較，咁點解你唔擺Nasdaq 嘅？都得㗎，你可以擺 list 嘅，冇問題。係啊，我用 SPI 啫嘛。咁 SPI 同埋 Nasdaq 其實差唔多走勢嚇，其實好相似嘅兩個。咁 S&P 就最標準嚇，William O'Neill 咁教我咪咁用咯。OK，好，下一個問題 HC 問嘅，咁呢個問題我覺得有必要都可以問下，因為 IB 咧有好多唔同類型嘅訂單啦，咁 let's say 誒追及止損啊，追蹤止損啊，或者係到價止損啊，限價止損啊之類嗰啲訂單，咁其實你最常用係市價止損啦，定係限價止損啦？誒、你點樣去操作嘅咧？如果我唔係用心理停損，唔係喺電腦面前嘅話，咁我就係一個，我係會用 sell stop 嘅，即係呢個咩啊市價止損咯sell stop 即係市價止損。佢問我哋可唔可以錄一個 video 去解釋，但係呢個關唔關其實你本身攞住個 lot 貨有個 size 嘅問題嘅，即係有機會你限價嘅時候根本冇咁多人賣出，你就限價止損你都走唔到係咯，嘅，都要睇你買。如果睇你炒乜嘢喎？如果你係啊。細啲嗰我啲。重新組織過，OK，再嚟過。譬如啲好唔 liquid 嘅港股，OK，咁呢啲咧，你如果用個 sell stop 嘅話咧，你可能會懷疑好多，甚至乎佢會好似過幾格，佢就會同你停咗，都好衰嘅，係啊。咁就關於嗰啲嘅 order type 咧，其實咧。你 Google 一下，YouTube 上面係有好多唔同訂單嘅方式。呢啲因為有啲時候即係我當然好多片我都可以拍，好多教學都可以做，但係有啲真係過於基礎而好容易可以 Google 到嘅嘢咧，咁我就冇乜特別嘅呢啲片嘅，咁可能呢啲啦，即係都留俾我哋團隊日後啦，咁可能做啲 blog post 或者即係佢哋可以係做多少少新手嘅嘢啦。咁多謝你意見先。好，好啦，呢位呢個問題又係詩詩問嘅，咁鑑於佢問咗一個個股問題啦，咁我就揀咗佢下一個問題問先嘅，咁佢就問稀土板塊啦，咁其實係咪重回翻風口？但係 嗯 AMP 呢隻股嗯，票咧，似乎都未有 long set up 喎，咁想聽下你點樣睇稀土嘅？呢啲又係嗰啲好受消息、好受催化劑影響。咁我唔係太中意咧一啲係過分受政治消息影響嘅股票。我哋之前喺呢度 trade 過都，即係你發覺係好難 trade 一點，跟住 and then 最後佢專登咁樣洗完之後先至上翻去。你要 trade 嘅話唔係唔得，係可以嘅，但係嗰個波動性就好大咯，咪落嚟呢一度咯，低量翻嚟嘅時候咯。咁但係佢會唔會又好似玩啲咁嘅嘢咧？又唔排除喎。你以為佢呢度會有承接，但係有可能會洗走你嘅喎。我哋嗰時好似係呢度定係唔記得咗邊度啦？好似喺呢一度呢一度進場跟住最後咧 break even 咁就好難玩。你啲 shake 完之後又再即係呢啲嘅 pattern 咧，前面話咗俾你聽，呢隻股票係咁嘅性質嘅時候，其實我就會避免㗎啦。
咦，係咪窒咗？我講完係。哦，好，唔好意思，sorry 啊，以為窒機添。好，OK，下一個問題，下一個問題咧都係關於之前我哋提到嘅開市前15分鐘 rules 嘅問題啦。咁呢位會員就攞咗 QUBT 嚟舉例啦。咁佢就係5月29號嘅時候開盤後1分鐘就升到14.68蚊啦，即時已經有15% 嘅盈利，但係佢冇走，就掉頭咧就跌翻落嚟啦，stop loss 走咗。咁點樣避免呢個情況再發生？係冇得避免嘅呢一種，你咪當交易嘅一部分咯。有啲交易你係表面上贏錢，但係最後佢會輸錢，都係正常嘅。呢一個嗰個情況咪好似隻 HIMS，當佢宣布咗一啲什麼計劃啊，好似進軍歐洲定係唔知點啦，我哋已經唔記得咗個消息係乜啦，都係一個gap up 上升。但係考慮到其實已經喺啲 resistance 嘅位置啊，升咗好耐啊，同埋本身佢質地唔好嘛，佢嗰個 fundamental 雖然呢一隻係啲人好高嘅期待啦，亦都有時候啱 timing 嘅話，佢會行得好多。不過佢唔屬於真係可以壟斷到市場嘅公司嚟㗎。佢個 business model 係即係其實簡單嚟講，一間sell 藥品嘅平台嚟嘅啫嘛。咁隨時都可以面臨競爭。咁往往呢啲都係咧喺一浪即係 trade 一個波段trade 一個波段，trade 一個波段，完咗個行情，完咗個波段就同你嘥咗啦，嗱嘥咗啦，嗱嘥咗啦，嗱每次都係咁樣去即係玩到你透，咁係咁嘅喎。你炒得呢啲同樣啫嘛，呢個量子電腦板塊一樣都係啲咁嘅嘢嚟嘅啫嘛。咁冇辦法避免㗎，好典型呢啲即係 buy the rumor sell the news 入咗 Russell 2000定3000，跟住開盤嘅時候大家好亢奮，跟住嗰啲嘅 big player 出貨，跟住跌穿前一日個低位，咪離場咯，執行紀律咯，然後 move on 咯，忘記咗佢咯，你冇嘢做錯，呢個係交易嘅一部分，你總會遇到啲咁嘅嘢嘅。嗯，咁仲有一位會員就問，其實一開始個倉波仲好大，佢會好亂，咁係咪都係建議佢堅持翻頭15分鐘唔 trade 嘅呢個 rules 去應對，定係有其他更好嘅方法？嗯，嗱呢個就係講嗰個判斷力啦。OK，我係有一把尺嘅，即係我心裏邊係有一把尺去量度好多嘢，包括就係呢類型嘅股票，我係用乜嘢方式嚟到去 trade，用乜嘢方式去諗佢，譬如呢啲咁樣嘅嘢咧，咁我就係有得食我就會食。OK，咁我係唔會係惋惜，我喺某個位置沽咗，好似上年隻 OKLO 定 SMR 沽咗，哇，繼續升多1倍2倍呢啲，我唔 care，因為呢啲嘅公司咧，誒、我知道係，即係佢又唔算甜品嚟嘅，啊，咁叫做。誒。即係一啲叫做增加我嘅獲利嘅工具咯，但係主要獲利嘅工具就會通過其他類型嘅嘢咯，一啲我係有啲 conviction 嘅嘢咯，呢啲冇噶嘛，呢啲你唔會去搏佢1年後2年後會點？真係可能升完之後1年後咪25蚊咪懟翻落去4蚊，或者1年後我炒完咗量子啦。發覺原來咧其實都係 scam 嚟，割完韭菜之後咧翻落2蚊咁樣，呢啲波幅係咁嘅喎，你過去都係啦，過去都係啦，即係好耐之前抽佢上去4蚊，又可以落翻去4毫子咁樣，咁呢隻股票係咁，你就要明白咯，佢個質地係咁嘅時候，你就要調整你嘅期望，
嗯，OK，好，下一個問題。嗱，建議呢位會員下次可能呢啲個股問題咧，就喺個股嗰個板塊嗰度問啦，個股問題收集箱度問啦。咁今次第一次我哋實施新措施之後嘅朝頭早嘅直播，咁我就幫你問埋。佢想問 WRD 嘅，咁佢喺5月6號咧嘅表現開始嘅表現，5月6號開始嘅表現，屬唔屬於大漲小回？仲有係成交量喺上漲嘅時候咧，誒、史無前例嘅。係啦，咁然之後佢覺得，嗯，目前拉回到20MA 嘅時候，係咪有一個買入嘅優勢？唔係啦，嗱呢啲咧就係你見跌咗咁多，43蚊跌到落去6蚊，跌8成9成嗰啲咧，係會有一啲嘅 rally，OK，不過佢個下跌浪係咁多咯，OK，咁呢一個咧喺一個 high time frame 圖層面咧係一個 bear flag，係一個 bear flag 嚟，咁我唔會掂呢啲㗎，係啊。好，好，下一個問題，呢個都有少少，佢想問咧，即係我諗佢用 CEG 嚟舉例啦，咁佢用 low time frame 點樣去形容？係咪用 low time frame 嘅200MA 作為離場嘅參考？如果係當日嘅，係咪應該問當日？Martin 下次問嘅時候問埋日子，係啦，咁樣我好理解。所以點解係咯？所以喺呢度都講過我哋點解咧，就而家係會有個問題收集上，就係去令到嗰個直播更加有效率。你發覺當你填咗嗰個問題收集箱嘅時候，有可能啦，你啲問題都已經係自己答咗自己，即係你填嘅過程，第一你已經答咗自己，第二就係你會係慳咗我哋去諗你個問題嘅時間。因為你又可能有啲即係過去啦，直接喺個 box 嗰度去掉個問題出嚟，跟住資訊又唔足夠喎，講啲又唔講啲喎，咁唔知點答你喎，咁好多時候我都可能飛咗你問題，唔答你嘅問題。啊，咁譬如啱啱你呢一種就係、又講得唔夠，咁其實呢個問題收集箱係第一，令到你可以俾足夠嘅資訊我哋，咁我去答你嘅問題，先至叫做完整噶嘛。OK，咁你都要做好你個部分。咁如果你填呢一個嘅收集箱嘅時候，填啲唔填啲，咁我哋都唔會答你嘅問題。又或者你填完之後，跟住你嗰啲疑問或者即係你填又填錯晒填得唔好咁我哋都唔答你，你都要自己做好你自己個 part 先。係啦，咁所以點解我哋要有呢個問題收集箱，就係令到啲問題更加有架構，我哋更加清楚足夠嘅資訊先至答到你。另外就係俾到你見到，就係你有冇做齊呢啲嘢。原來你填緊嘅時候都發覺，哦，其實我都係亂嚟嘅，發覺原來都冇乜理據嘅，啲問題都答唔到嘅。喂，呢啲好基本㗎咋，其實呢啲仲有單 trade 之前會諗嘅嘢嚟㗎咋。咁如果都冇嘅，咁其實你自己知自己事啦，都唔使問啦，係咪？唔使問落去啦，係嘛？咁就係咁咯，所以呢個好有用㗎，呢一個嘅問題收集箱我哋諗咗好耐，設計咗個方式但係當然亦都好多謝之前我哋出問卷嘅時候有啲會員去提議俾咗一個咁好嘅方向我哋，咁跟住我哋而家咧就即係做咗咁嘅收集箱，希望即係嗰個問題會更加好啦，答問題更加有效率啦，直播嘅時候唔使拖咁長。咁答翻我估到你問題嘅，咁其實咧就你啱啱我都講過，其實我不斷強調嗰把尺，乜嘢係啱嘅行為，咩係錯嘅行為啱嘅行為其實應該咧就 pull back 翻嚟呢度咧，就應該要反彈，並且喺啲高嘅位置嗰度 consolidate，然之後繼續去，但佢有冇咧？冇啊！佢係彈完頭嗰5分鐘，頭嗰10分鐘，我覺得OK，但係後邊落到嚟呢一度，跟住我就同佢講，你好快啲上翻去，你唔上翻去嘅話，咁我就真係要 sell 㗎咯喎，我就已經咁同自己講㗎啦。咁跟住後面懟落嚟，咁我都唔記得咗喺呢一個咁嘅位置落到嚟20MA 冇反應，再穿埋。咁我都喺22嗰啲位置嗰度走咗，唔知係咪？睇翻當晚嘅圖表個即突發信息係寫322左右咯。嗯，嚇，咁睇翻當時我 cap 圖出嚟幅圖表咯，
本身係咁嘅，正正常常。OK，呢個位置應該係要彈嘅，所以我其實都講得明啦。你要識得判斷 lower time frame 嘅行為咯。如果唔係，你唔好搞咯，因為個風險都幾高下。咁後邊 lower time frame 嘅行為真係好錯咯。你見到隊落嚟咁啊，去到3、2呢啲嘅位置，其實錯晒㗎啦，錯晒㗎啦嚇！你自己想象下，如果你用嗰個Fibonacci retracement，其實已經回落多於咧就係嚇50%㗎啦，去到呢啲位置跌破61.8%，回落好多㗎啦。咁唔係好正常㗎啦，其實已經咁後邊其實就我喺呢度提早離場一場就輸少少咯，paper cut 咯2.幾% 咯，咁往後就跌咗繼續跌到落去299咯。咁你識判斷 lower time frame 嘅話，你慳咗後邊好多。嗯，好，誒，好，下一位會員佢問一個比較詳細嘅問題啦，咁我簡單去敘述一下，咁係呢個係基於你5月22號出咗個突發信息，你係賣咗 ARRY 嘅，咁佢就想問你詳細一個思考嘅過程。咁啱啱咧我就 check 翻你個突發信息啦，咁就佢問嘅係一個 low time frame 嘅問題，咁所以上邊係冇講到嘅，咁睇下你會唔會可以都解答到。咁佢問咧就頭2個5分鐘嘅時段咧，股價係持續下跌嘅，咁直到第3個5分鐘嘅時段咧，跌勢明顯咁放緩啦，由低點開始回升，咁佢就見到啦，參考1分鐘嘅圖表，佢喺6點49分，佢係咪未加時間？觀察到更加明確嘅一個反彈嘅信號，咁就想你問下，你當時係依據啲咩指標或者形態去判斷係呢個股價係唔會進一步下跌呢？咁如果15分鐘後個股價未復甦嘅，咁你會唔會即刻賣出？呢隻我係提早離場喎，唔係，係其實唔係提早離場，應該係話佢穿越咗止損。十咁咁我其實嗰晚都一路都有跟進啦，就即係橫掂都唔輸都輸咗啦，係咪？睇翻先，係啦，嗰日都係 RUN 個尾部風險。係咪呢個啦？錯。咁我嗰陣時話誒，首先佢 gap as support 先啦，gap as support 啦，嗰下。咁啊後邊就 overshoot 多少少，咁不過都係已經比原定嗰種嘅止損嘅位置係偏離咗咯。咁通常呢啲開盤頭嗰十幾分鐘都仲有啲 emotional 嘅sell off 嘅，咁啊過咗之後就再睇定啲啦，橫掂你都跌咗咁多啦，話係咪？咁啊等開盤之後再決定啦。咁之後咧就的確係出現一個反彈啦。RUN 有一啲反彈，但係去到你睇翻嗰陣時候係1.43啦。咁我嗰陣時就1點50分，即係你都俾啲時間我打字啦。咁升到上嚟呢度，其實就差唔多咯，我覺得因為你見到有個15分鐘之後就有個反應喺度，但係嗰個離場嘅原因係因為成個板塊嗰個交易嘅邏輯已經冇咗啦嘛。之前就係諗住嗰個稅務寬免嘅延期就對於呢個 sector 有個助力，但係跟住又Trump 又 last minute 推翻咁冇咗嗰個 reason 嘅時候，咁亦都跌咗咁多啦，成個形態破壞晒。後邊你見到之後啲都有復原翻，咁去到呢啲嘅位置，喺嗰晚嘅情景咧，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了結嘅時候。咁而家睇翻你過咗幾日，佢係可以重新 set up 嘅，佢係可以重新 set up 嘅。
但係你喺嗰一日嘅資訊上面咧，你係應該要走呢度重新 set up 另計嚇。嗯譬如呢日，譬如 XNT 都有個 NXT，都好似有個 recovery 咁樣樣。咁呢啲你可以重新評估啊，係咪再重新進場咧？即係正如就係好似 TM，我哋喺公佈嗰日喺嗰晚知道嘅睇到嗯嘅嘢，我哋應該 exit 咗先。咁後邊佢再出現翻 set up，咪再諗咯。你咪如果你真係想 trade，你咪喺後邊 ARY，你咪自己再衡量翻你嘅風險接受嘅程度嚟到制定個交易嘅進場嘅位置，睇下我會唔會有個復原啊？佢可能上翻嚟前浪頂咁咯。但係我唔會係一種咁嘅情況之後，係後邊呢啲不確定性咁高嘅時候，繼續去揸住呢啲蝕本貨咯。我會寧願係離咗場先，再睇清楚啲咯。啊，咁你個眼睛先會雪亮嘅。如果唔係，你日日你都係即係好似有嚿石咁樣綁住你啊，咁你會好容易會做錯判斷咯。咁後邊呢度有個復原突破 squat 落嚟喺呢一個嘅位置要搏再算啦。OK，雖然我唔會咁做。咁但係呢個係你出現咗呢一支巴升9%，呢度再出現一個 minor pullback 翻嚟呢一啲嘅位置又或者之後再你見到 pullback 完之後 gap up 有一啲 screw over 嘅意味咁你喺呢啲嘅位置你就重新評估，呢啲係後邊嘅事情，就唔係當晚嘅事情。當晚嘅事情你唔知後邊係咁。嗯，好啊。OK，好啦，咁剩翻本身問嘅兩條問題咧，都係可以我幫手答到嘅。Let's say Charlie 咧就問佢想沽空 LSCC 嘅時候咧，發現無法沽空，咁呢個咧就建議你問翻你所在嘅券商嘅客服啦，係睇下係 account 問題啊，或者係本身佢冇貨沽空啊，定點樣樣嘅，係啦，可以問翻券商客服嗰一邊。咁另外咧。阿 Ten 咧就問可唔可以 J 羅 Sir 揾一次做美股開盤嘅時候做 live 或者錄影，What's the point? What's the point? 等學下你點樣喺盤中操作。我唔一定操作。我唔會為操作而操作，我唔會為咗要開個 live show 俾你睇我操作而去操作。What's the point？嗯你做交易進場，你係需要心無旁騖，好專注當刻你所見到嘅嘢，按照你嘅倉位嘅情況、風險胃納嘅情況、心理嘅狀態嚟到做一個判斷。我判斷進場嘅嗰個位置落嘅注碼係基於我自身條件。咁你淨係見到我咁做，而唔知道我自身條件，其實你唔會學到任何嘢。我要教嘅教晒你，我喺 MIT 嗰度毫無保留教你，even 喺 YouTube 基本上我都毫無保留咁講噶啦。OK 基本上我即係如果我係要答一個問題，我無論係公開場合定係喺 MIT 都好，你發覺我都係我會照講嘅，我唔會覺得哇呢樣嘢。係TTT 教跟住唔講，even TTT 教嗰啲嘅嘢你唔 join TTT，你問得我喺呢度問得我，我都會照答你啊。所以方法你係會知道嘅。OK，有啲人話我 trade 咧，但係可能我有啲嘢收埋唔夠啊。咁你喺呢度咁耐，你感受到噶嘛？我係咪真係有啲嘢收埋唔講，收埋唔夠啊？咁要教晒噶啦。但係你想睇呢啲咁嘅 live 嗰啲其實你係俾個風氣影響，因為外邊有人咁做，要開個 live，然之後俾你 show 俾你睇佢點做 day trade，但係當然有佢嘅 purpose，而我已經講過唔係做 day trade 嘅 trader，OK，好多嘢我唔需要去通過做一個 live，通過選股情報，通過每周嘅影片。我同你好 detail 咁樣去分析嗰個交易計劃係點做，成個 logic 係點樣樣，跟住去到直播嘅時候，再同你驗屍咁驗，
逐條巴同你去睇，已經好足夠啦。如果你覺得咁都唔足夠，咁我諗咧係你忽略咗個重點咯啊！如果你認為以為睇 live 見到盤中點操作，你先至覺得哦係好似學緊嘢嘅話，你錯咗重點咯。我可能喺盤中開盤嘅時候，我係食住花生食住西瓜睇個 market。可能我成晚就係播住我食西瓜嘅畫面嘅咋但係你冇辦法知道我腦裏邊諗緊啲乜，睇緊啲乜。即係美斯踢波喺度行行企企，唔識嗰啲就話佢係咩啊？係有啲花名咁改佢打等王咁樣。但係佢腦裏邊睇嘅嘢諗嘅嘢，佢佢不斷 gauge 緊個球場每一樣嘅變動。喂，咁呢啲先至係重要嘛？但係我有冇教你哋？我有喎，喺 MIT 直播嘅時候，今日都已經教咗你好多啦。OK，我覺得其實已經係足夠。你必須要建立一種舉一反三嘅能力咯。你冇舉一反三嘅能力咧，做唔好交易㗎。即係我唔係話唔想答你問題嘅唔係話即係想慳啲口水，跟住話你舉一反三啦。No，呢一種係一種係 trader 應有嘅思維。因為喺市場上面咧，每一個嘅資訊咧，你都一定要舉一反三咯。你見到一樣嘢，你見到一個資訊，你見到一個現象，你就要即刻要有聯想力，你係要有嗰種嘅觸類旁通嘅能力。見到一樣嘢，其實你已經諗緊三樣嘢，甚至五樣嘢，咁你先至可以係啊、你先至可以係明白到或者 read 到個 market。OK，呢種就係叫舉一反三嘅能力。你冇呢一種嘅能力，見到一樣嘢就問一個問題，其實你都係睇緊一棵樹，唔係睇緊成個嘅森林有時候我哋係會由一隻股票或者一個 sector，跟住就基本上已經係感受到哦個市場嘅資金而家係想點樣樣，雖然唔一定啱。我哋後邊一路睇嘅時候，一路驗證，每一分每一秒都係重新去審視嗰個 probability，係不斷咁樣做嘅。OK，希望答到你。好，我答翻 Sam Lee 先。邊度可以睇翻我哋呢個 live 嘅直播嘅 video 咧？咁就喺翻我哋嘅MYT 入邊係啦，每週直播嗰度，我哋直播完畢咧會即刻上傳翻個 video 上去嘅。咁字幕版本咧，我哋都會係當日下晝啦，咁夜少少嘅時間咧，咁會上傳翻個字幕版本嘅，係啦。係個字幕版本，目前就係大市同埋個股嘅部分，即係每個直播嘅開頭嘅部分。Q&A 嘅部分咧就即係我哋最近都揾緊啲會員幫手，咁我哋都好多謝Apply 嘅會員，即係好多謝你哋嗰個嘅show 到你哋嘅 support 啦。咁都因為都有唔少人即係都想去幫手咁樣，咁我哋都其實做緊啲處理嘅工作，應該呢個星期內都會開始陸續係嘛即係都會約見，即係大家做啲面談咁樣，之後去睇下大家之後嘅合作可以點樣做咁如果我哋有會員即係可以參與幫到呢個部分嘅話咧。咁應該不久嘅將來啦，我哋希望就可以係喺 Q&A 嘅部分都有埋直播，都有埋字幕嘅。好，好啦，最後一個問題啦，就係Sammy，你問埋呢個問題，我都答翻你先，呢個都好重要，因為近排實在太多人 inbox 問啦，係咪冇 WhatsApp group 同埋 Telegram group？交翻俾你答。我哋係冇 WhatsApp group、冇 Telegram group、冇 WeChat group、冇任何嘅群組。你喺呢度耐嘅話，你應該係會知道我係反對做討論嘅。OK，交易係冇得討論三個臭皮匠係唔會變做一個諸葛亮，所以我從來都唔會有咩 Discord 呢啲咁嘅群組啦。咁最近騙案太多太多。我其實已經係喺我嘅 Facebook 嘅 cover 都已經係好明確咁樣寫明咧，我係冇做任何廣告
OK，所有嘅廣告啊，你見到我嘅嘜頭出嘅廣告都係假嘅廣告，都係騙徒嘅廣告。我係由出道至今J Law 喺網絡世界至今，我係從來冇做過廣告，冇俾錢做過廣告，冇俾錢 Facebook，冇俾錢 Google，冇做任何廣告啊。總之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嗰啲乜嘢即係話係我嘅助手我嘅合作伙伴即係嗰啲嘅WhatsApp 嘅群組咧，如果你係見到嘅話，千祈唔好信我冇呢啲咁嘅群組嘅，OK？佢哋全部都係廣告或者係唔知咩方法拉咗你入群組啦，或者你見到某啲嘅嘢撳咗佢，以為係我，跟住入咗某個群組跟住佢就話我係張 Sir，我係唔知乜 Sir 乜 Sir 咁樣樣或甚至有啲人係話係我嘅助手、我嘅 partner、我嘅師傅、我嘅師公唔知啊。總之呢啲冚唪唥都係 fake 嘅，得唔得？嗯，好啦，最後一條問題啦，鑒於咁呢個係朝早嘅直播啦，咁啱啱呢位會員喺個 chat box 度問埋嘅，咁我都幫佢問埋啦，咁佢就想請教下，佢係一個新加入嘅會員啦，AGI，佢今日27蚊1毫買入嘅，咁然之後咧，佢嘅 stop loss 定喺26個1，係啦，佢呢個思路 O 唔 OK？OK 嘅，冇問題嘅，就你要知道呢一種嘅交易嗰、個勝算唔算係一啲相對比較高勝算，因為係個 base 嘅 quality 嘅問題咯，純粹係，因為呢個都係一個前面一個幾大嘅 decline，同埋係幾大成交量嘅下跌幾深，同埋一直呢段嘅時間裏邊咧，都係顯得相對落後，因為始終佢係啲貴金屬。同黃金係掛鈎，咁啲金銀得就得，唔得就佢就拉到噶啦，就可能 overshoot 然之後就會跌。呢啲唔係啲 high quality 嘅 base 或者係標的咯，OK？但係喺 trade 嘅角度冇錯嘅，你冇違反到啲乜嘢嘢，喺呢日進場或者呢日進場 pullback 嘅時候 pullback 翻嚟啲50 MA 嘅位置去進場搏一啲嘅短期嘅move，可能係搏到去28呢啲嘅位置。咁你個 stop 夠 tight 嘅話，我覺得係 OK，但係都係嗰句啦，失敗機率會相對比較高咯。嗯，好啦，咁今日嘅問題就完成啦，OK，好，thank you，拜謝謝大家。拜。